同炮。今日咧，我就整咗一個恐龍香環，跟住呢一個嘅頭，我諗住整用 4D frame 嘅，我諗住即係下面整多一個口咯，好似佢咁，可以擘大。然之後呢一度咧，呢一度就係個鼻，呢度就開始罩住個頭，好似咁樣罩。然之後呢度就整到佢實淨啲，呢度咧或者呢度會唔會好啲啊？呢度做個眼睛嘅位，或者呢度，我可以勾住嘛。如果係呢一度嘅話，但係呢一度咧，我就要改良一下，好似咁樣呢度，然之後移高一樣每樣嘢，然之後呢度就可以掛隻眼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而家我完成咗個恐龍頭啦，你睇下個嘴可以喐啊，然之後你睇下包咗個頭，呢度就係佢嘅眼啊，然之後你睇下我戴啦，係咪好型咧？隻眼喺度，好可以咁樣喐，好似呢兩個咧，我特別突出嚟，所以好似隻牙咁樣，係咪？會唔會有啲好搞笑啊個樣？